片段好唔好睇啊？俾啲聲睇下先得唔得啊？非常好，非常好，歡迎大家出席啦！嚟自咧就係無線電視及優酷聯合製作，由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副總裁暨77工作室有限公司總裁鍾雪佳及關旭擔任總監製，方宏卓、關文森、權香蘭擔任監製，張麗娜、劉建雄擔任總編劇，黃東花擔任總製片人，康業信貸、物業快遞、貸款呈現，正義女神嘅記者會，你哋好啊！咁多位全新天地一期嘅朋友，你哋好，俾多啲聲人聽得唔得？同埋我哋一班嘅演員，我都要介紹我自己先嘅，我都係正義女神一份子，我就係呢一個嘅律政司嘅檢控官，我叫林啟。咁雖然咧，我自己咧喺庭上面咧講嘢咧流流啊，做嘢又咧流流啊，經常俾檢官咧就去責罵嘅，睇下講一講都覺得流流啦係。但係咧，其實咧我係屢戰屢敗，不過屢敗屢戰嘅。咁同時間亦都係咧今日嘅大會司儀，我係 Leonard 鄭燕峰，你哋好。正義女神咧，其實咧喺未喺香港咧開播，但係已經咧係全城期待㗎啦。咁點解可以全城期待咧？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可以俾啲聲啊！我哋嘅世界視后佘詩曼。其中一個，其中係我其中嘅。我哋仲有好強勁嘅班底嘅演員。今次阿佘咧就會披上呢個法官袍啦。除咗佢平時嘅美貌與智慧並重之外咧，仲加埋咧正義與威嚴嘅化身，佢化身成為咧賢惠之法官嘅，非常之犀利。大家期唔期待啊？啱啦，咁記住啦，嚟緊星期一晚8點半咧就留意正義女神啦。嗱，講啲好消息俾大家聽下先啦。嗱，正義女神咧早前咧就喺內地咧率先開播啦。咁其實咧喺短時間內咧已經衝破咗咧1.4億嘅播放量嘅，俾啲掌聲啦，好犀利啊！咁我相信咧好快到2億3億咧陸續有嚟㗎，而且咧已經過咗2億啦。多謝你宣佈呢個消息，已經過埋2億添啦，係咁好快咧就會有更加高嘅播放量啦。而且咧呢一個實時熱度榜咧，亦都係強勢登上第1位啊！咁要靠你哋 keep 住我哋正義女神嘅熱度㗎咯喎，好唔好啊？好大聲啲得唔得？啱啦！嗱，頭先咧睇完我哋嘅案情咧，都了解到咧，其實咧正義女神咧係圍繞住少年嘅罪行㗎嘛。咁今日咧，除咗有我哋一眾嘅實力派演員啊之外咧，亦都咧喺劇集裏面咧有好多咧飛躍進步啊、實力非凡啊、潛力無限嘅年輕演員，同時亦都有一啲咧特別嘉賓。而今日咧有2位特別嘉賓咧嚟到現場嘅，咁咧不如由阿佘為我哋介紹下，係啦。咁大家都知道啦，一個戲嘅開頭啦係好重要嘅，咁尤其是頭嗰幾集啦。咁今次咧我就好榮幸請到我個好姊妹幫我哋打頭陣。大家知唔知係邊個啊？冇錯啦，文仲夏小姐。講兩句啊！我係蘇麗慈，我個仔係8歲嘅男童，係無辜咁跌咗落樓。今次唔係一個意外，佢係俾人哋蓄意推佢落樓㗎。嗰個人就係你喺邊啊？就係你，高食斌。我冇做。你睇佢無辜嗰個樣，扮啫嘛。你冇做過？你冇做過？再講就喊㗎啦。阿佘我知，仲有一位特別嘉賓需要你。係啦，咁咧戲裏面咧，我哋有另外一個法官咧，就係洪官啦。咁佢就由許紹雄先生咧擔任嘅。咁今日咧，我哋就好開心請到佢個女許慧清上嚟，同我哋講幾句説話。交俾你。就代表我爸爸洪思怡主任裁判官嚟到呢個法庭去聽審啦。咁佢就洪官就對啲少
相信曾子哥咧喺合作期間咧都教導咗我哋台上咁多位啦，好多嘢。佢都希望個職業女神咧係大獲好評啦，收視爆得一定會嘅係。咁另外啦，咁當然歡迎晒咁多位嘅演員到台上啦。咁呢個時候不如同我哋咁多位傾下偈啦。首先當然就係我哋嘅賢官，賢官你好啊！你好啊！嗱，今次咧係你呢一個嘅第一次去出演法律嘅劇集啊。冇錯，係啊。當初接到呢個角色嘅時候，你有冇話點樣去令到自己可以改頭換面有呢個感覺咧？冇錯，今次咧我係第一次拍律政嘅題材啦。咁其實一路都諗住如果可以演一個律師就好啦。咁冇諗過一嚟咧就中途咧就整咗個法官俾我嘆啦。咁好開心嘅，因為可以伸張正義，同埋亦都可以將少年啦、父母啦、家長啦、青少年學校啦、老師啦同埋朋友仔啦，佢哋嘅問題可以透過我哋嘅戲可以帶出嚟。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關心身邊嘅小朋友啦、青少年人啦，做父母嘅俾多啲時間去陪伴子女啦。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因為青少年係我哋嘅未來嚟㗎嘛。冇錯。咁你講到話咧喺裏面咧話想阻止下一個惡魔少年嘅出現，你本身覺得賢惠之法官啊，覺得呢一個理想難實現㗎係？咁有一定嘅難度嘅，因為咧劇情裏面其實大家如果繼續睇嘅話咧，咁就會見到好多譬如父母啦，刻意去因為太錫佢嘅仔女啦，用咗另外嘅方式去包庇佢犯嘅錯啦。咁呢啲都係社會應該注意嘅問題咯。希望啦可以成功可以實現到你嘅理想啦。唔該晒阿成 ，thank you。之後啦，同文女傾下偈啦，文女你好。我知道你都有好多年啦，冇翻嚟 TVB 同我哋拍劇啦。首先歡迎你翻嚟先，俾啲掌聲文女好唔好啊？多謝。咁今次咧，其實就不如問下你本身點解會受邀去拍呢部劇先？係咪因為阿成咧？咁首先就好多謝鍾樹佳總監製，而家唔可以叫街道，升咗好多級。邀請我啦，咁當然啦，咁佢之前就揾咗阿成打電話俾我先嘅，咁就講有個咁嘅角色。咁因為其實嗰陣時候已經 plan 咗就接近聖誕節，好急咁要開。我話哎呀，我唔知得唔得喎，我個角色係點㗎？咁阿成都好好略略講咗，哇，好正喎！就咁聽你睇劇本已經覺得好正。咁睇埋劇本就覺得真係我能夠接到呢個角色係我嘅榮幸啦。有唔少人咧就睇咗之後話：哇！你個角色咧好虐心啊，即係令到大家咧好睇完好戥你唔抵啊呢個感覺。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你個角色可能演出嘅時候有咩可以同我分享下？因為一嚟就個仔死咗啊嘛，咁其實即係我睇劇本嘅時候，我都知道呢個角色唔可以有眼神，即係基本上真係唔可以有帶任何嘅妝嘅，因為你嘅演出除咗你做戲之外，你嘅造型啊，你嘅外貌都係角色入面嘅一部分嚟嘅。咁所以即係我自己去做嘅時候，我就好唔好意思。我投入角色嘅時候，即係我會有少少諗如果我個女咁樣會點咧？即係每一次開工都好似詛咒佢咁樣，大家利是。咁好虐心個感覺就係我自己不斷喺度諗，就係點樣去投入啦。咁同埋都好多謝阿成啦。咁阿成有時都會喺隔離支持我啊。即係因為我咁耐冇出翻嚟做，我都唔敢講幾句，因為佢場戲都好 happy 嘅，咁所以我都唔敢影響佢情緒，但係我又好想同佢傾偈，我都忍住嘅。即係大家係啊，因為佢有好多對話，咁我哋有時都係大家一個眼神，佢知道我要培養情緒嘅時候，咁佢就默默咁樣喺旁邊睇住我，睇下我有冇求救嘅信息先，如果冇咁啊有我自己去啦。好安心，有一個熟人喺度。咁相信因為你哋本身都咁 friend，所以咧合作得上嚟應該係相得益彰啦，係。係。一定。會有問題。
作嘅，咁你要同譚哥傾下偈喎。譚哥你好，你好，大家好。你都係一段時間冇翻嚟 TVB 同我哋拍劇啦，都唔止一段㗎，係嘛？幾段係啊，都有20幾年。咁但係嗱，講到今次呢個角色就喺律政司嗰度工作啦。咁其中一個最主要對手當然就係驗官。咁同驗官咧一個分開咗嘅夫妻嘅關係，因為工作而分，算係工作而離婚啦係。其實呢個決定話等等會唔會好難咧？係你覺得對於光正嚟講？你問俾我。即係呢個決定啊，對於光正嚟講。呢個決定係喎，呢個決定係好難嘅，因為其實真係好本來真係好相愛㗎啦。咁但係因為大家都太忙啦，咁而即係男人通常有少少即係佢頂唔順個自己嘅女人叻過自己㗎嘛。即係地位太高咧，咁自己個壓力越嚟越大啦。咁所以跟住翻到屋企又好似有啲唔好舒服好嘅。喂，我已經揀角色㗎喎，你仲想點啊？其實你都叻嘅，我已經係啦。咁所以但係你即係因為劇情嘅問題啦。咁同埋我覺得反而我覺得係前夫比較特別嘅，即係好中意係好多謝鍾做啦。因為佢前夫可能，但係啲前夫可以拖咗入幾集嘅劇情嘅，犀利啦！應該拜賣㗎啦，係咪？咁但係一定係裏邊發生好多糾纏不清嘅嘢啦。咁所以當然係好開心，可以第一次隔咗20幾年翻嚟，第一位對手就係阿成，所以真係好開心。喂，我想問下，咁我哋今次拍係唔係對上一套你喺當時喺 TVB 拍？亦都係我對手。都係我，都係無名天使分店。係啊，講埋先。哦，即係咁多年之後都係因為阿成而翻嚟嘅都係。係，你有個引力吸翻嚟。好，我哋非常之期待多兩位啦喺劇集中啦嘅唔同嘅火花。Thank you，譚哥。Thank you。跟住就要同偉哥傾下偈啦。偉哥喺裏面咧同阿驗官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好對立嘅氣氛啦。咁其實你哋嗰個理想咁對立咁樣喺當中真係合作嘅時候火花係點樣處理嘅咧？其實因為我哋個身份對立啦，咁啊法官當然係要尋求真相啦，要判嗰對犯定罪啦，而我咧就專幫啲壞，尤其是壞嘅罪犯，就幫佢哋洗脫罪名，用一啲程序同埋司法嘅一啲漏洞啦。咁所以兩個人嘅嗰個完全係相反嘅，大家嘅理念同埋諗法。咁所以喺戲裏面的而且確係對立嘅，由頭鬥到底嘅我哋。但係戲外兩個都係咁 friend 咁 nice 嘅，係。喺戲內咧，我哋爭少少時間去培養感情。係啊，因為所有人好多對白啊，太多對白啦，即係完全都唔敢玩。尤其是我哋對親都好多時喺一個法庭嗰度啦，真係1分鐘都冇辦法，冇時間傾偈，冇時間玩。係嚴肅嘅，親戚見到係嚴肅嘅。咁另外啦，除咗驗官之外，另外一個最多對手戲啦就係高成斌啊，即係你個仔仔啊係。咁當中咧大家就喺劇情覺得咧係見到佢可能做咗好多唔同嘅壞事啊，又或者係佢嘅眼神啊，都覺得好似好恐怖咁樣嘅係。你自己作為媽媽係發唔發現到高成斌係一個惡魔少年啊係？我自己當然冇呢個經驗啦，但係你揾晒寶哥去睇住佢嘅喎，係。係，咁我有嘅係錢，所以咧我工作又唔忙啦，所以正值一個青少年嘅一個反叛期嘅15歲嘅小朋友，我真係唔係睇到咁多。咁我唯有就係揾啲係咯，揾啲錢去滿足佢啦，揾啲保鏢去保護佢啦，即係我好驚佢受到即係外面個世界咧好亂㗎嘛，即係我好驚佢俾人帶壞，佢本身好壞。你放心，佢應該都唔俾人帶。好壞。好嘅，唔該晒偉哥 ，thank you。跟住就要同卓冰傾下偈啦，許慧晶。卓冰啊，我想問下你呢樣嘢就係啦，紅官喺裏面咧就主要比較上係一個慈祥啲嘅法官嚟嘅。咁其實你本身中唔中意佢嘅角色？我睇咗少少之後，中唔中意佢嘅角色啊？我會中意佢嘅角色。佢咁佢不嬲個樣都比較慈祥㗎啦，因為佢都唔係行靚仔路線嘅。係㗎，其實係嘅。但係佢，我覺得呢個角色會同平時嘅角色唔係好一樣。同埋好似聽講話佢好努力咁樣
冇見到佢差唔多時時刻刻都揸住劇本咯，因為真係太多嘢要背咯，係。今次係因為太多嘢背，所以就特別去專注，特別去留心。應該係，所以都好期待佢今次嘅表現越嚟越好。好 ，thank you，thank you。之後啦，另一位法官啊，我相信大家咧都幾 surprise 嘅，因為平時俾人嘅感覺咧都係我跳脫啲啦、跳皮啲啦，咁相信呢個都係裝出嚟嘅。喺呢套劇集嘅角色嘅性格應該似你多啲㗎嘛，周家樂係咪啊？咦，咁你都幾了解我喎？冇錯啊。係，我真人都係比較沉穩踏實，同埋平時玩玩啲。係。你見唔見到現場冇人笑？其實因為我都講完，因為我切入翻我其實本身性格我都係玩玩。係，咁你點樣去做自己咧？係點樣去揣摩咧？呢個可以講下，呢個我覺得。係，你講下。其實我覺得呢個角色出嚟嘅感覺，因為我自己睇咗啦，咁你哋未睇，咁我就領先你哋一步啦。咁我劇透少少就係，其實我覺得好感恩遇到呢個角色，遇到多謝鐘總監製街道啦。咁啊，佢好勇敢揾咗我做呢個角色，佢本身同我嗰個其實有啲唔同嘅。老實講，我係一個比較內向嘅人嚟嘅，一般嚟講。咁所以佢揾我做呢個角色咧係好大挑戰嘅。我自己做嘅時候咧都會驚會唔會做得好，不過出嚟嘅效果又好似幾意想不到。咁我話好定唔好嘅，意想不到啫。但係就要好多謝團隊咯，我覺得個團隊都好幫到件事，同埋我啲對手所有人佢哋都可以俾到嗰個位，我去營造嗰個咁樣嘅氛圍，咁樣嘅角色，所以好感恩，多謝大家，多謝。Thank you，家樂。Thank you，正官。多謝多謝。之後同阿程律師啊，即係馬冠東傾下偈啦，係啊，東你好啊，係。咁程律師喺劇集裏面咧，就同好多嘅可能犯人咧，就幫我哋啲 friend 啦，係。咁但係你共情能力好高嘅，點解程律師有呢個特點啊？因為程律師其實佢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人，佢相信每一個少年犯咧都應該會改過，亦都應該有一個機會俾佢哋改過。所以無論佢係有罪定冇罪，我都一定會幫佢哋。真係好大。係，我都覺得係好似我，應該都有包容其他人。OK，唔該晒你阿哥。好，之後啦，又講包容下應該就係 Joeman 係嘛？Joeman 你好啊，係。係，你嘅角色就係一個嘅感法官啦，係咁就同阿家樂咧就係兩姊弟嚟嘅，係咁你哋當中亦都係經歷咗一啲年少時一啲嘅唔開心經歷嘅。係啊，咁我哋個角色咧，其實就係喺好細個嘅時候經歷咗一啲家庭唔好嘅事情啦。咁所以咧，鄭少玲就有一個好大嘅使命感，即係希望其他嘅青少年唔好同佢一樣，唔好再經歷啲咁唔開心嘅嘢。咁所以咧，佢就做咗一個感法官，一個充滿同理心嘅感法官。都應該係好特別咯，同之前新聞女王面嗰個戴安娜就完全另外一個風格啦。係啊，所以我都又係想講。街道好犀利，即係每一次都會俾一啲新嘢我哋試，即係同之前新聞女王係一個好唔同嘅分別嘅角色咯。總會揾到另外一面嘅。係，都幾極端嘅我覺得，即係上次新聞女王嘅時候 ，Joeman 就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啦，但係今次佢係一個好冇自信嘅人嚟嘅，即係另一種表演嚟嘅，大家可以欣賞。絕對可以期待下 ，thank you。之後就同林雅晴啊，係，大家好。係早言傾下偈啦。嗱，我諗台上應該我估係淨係得你本身讀書係讀法律㗎嘛，係咪啊？我估應該大概係。咁你應該係對於呢個角色最容易揣摩㗎喎，係咪？唔係，我覺得真係有幫助嘅。咁首先咧，即係譬如我今日呢套衫咧，就係我當年唔係好耐之前啦，可能幾個月前啦，啱啱畢業嘅時候。咁就去實習嘅時候着嘅衫嚟嘅，係啦。OK，哇，仲啱係，keep 得好，keep 得。係咁。係啦，咁條裙比較短咧，係因為驚啲 client 上嚟鬧交，咁啊幫佢咧，即係唔好咁鬧得咁勁咁樣。哦，咁樣就可以啦，係。講笑。咁但係個角色方面咧係。係，嗱，咁角色方面咧，咁其實我係一個檢控官啊，咁所以咧就要好認真咁樣咧去告啲少年犯嘅，因為佢哋真係犯咗錯啊嘛，要揾好多嘅證據。咁所以點解話讀呢一科會幫到呢個角色咧？就係由細可以訓練到個警察，因為嗰啲案情啊、證據啊、時間、地點、人物啊，所有嘢都要喺庭上面咧好仔細咁樣彙報俾法官。
觀㗎，所以你係唔可以錯。咁就幫我訓練咗個記性咧，等我到時拍嘅時候咧，就可以一兩句咁樣好有氣勢咁講出嚟。絕對係呢樣嘢係背書方面咧，一定難高大祖兒嘅係。Thank you。之後啦，我哋同我哋高成斌傾下偈啦，係。俾啲掌聲我哋。高成斌、劉卓欣。斌哥你好啊，係。斌仔你好啊。咁其實喺裏面咧，大家睇咗少少我哋嘅 trailer 之後咧，發覺你係嗰啲眼神啊、啲蠢蠢欲動想犯罪嗰種感覺咧，好重嘅係。咁點解會令到高成斌會有呢一個性格呢種感覺出現嘅？OK， 但係首先嚴官喺度，我講唔講得㗎？你照講啦，係。係啊，嚴官會捉我嘅喎。咁咧就係首先可能因為由細到大，媽咪即係大家見到佢好忙啦，佢係一個大咗，咁佢又冇乜時間去我咯。咁我就係自生自滅嘅咯。咁喺呢個成長嘅過程中咧，可能我學唔得到轉變，同埋我想掌控生命優越感。即係你就揦住呢一點去諗高成斌嗰啲嘢。佢好恐怖嘅。唔係啊！相信我真係好恐怖嘅，喺個法庭嗰個欄嗰度，擰住面望住佢，哇！但係我想問下啦，你當初收到呢個角色，你點樣揣摩咧？本身你應該自己你做過殺人犯㗎嘛應該，咁所以你點樣去揣摩呢個角色嘅係？首先就係即係我都好感謝鍾總監就係街道即係俾我試呢個角色啦，因為佢睇到我有呢一面，咁咪好嘅。係咯，我覺得應該係好嘅，應該好嘅。最緊要大家中意我角色，即係我準備個角色嘅時候就從內在同外在去準備咯。咁內在嗰方面，始終高成斌係一個14歲嘅青少年啦。咁嗰把聲嗰度咧，即係監製同埋導演們佢哋就叫我方法演技，多啲壓低把聲講嘢。咁我嗰段時間裏面都 keep 住用一把好沉嘅聲講嘢，係啦。咁就希望可以貼近呢個角色。咁如果即係內在嘅話咧，我自己有嘗試過，即係去街嘅時候，試下用高成斌嘅視角去睇呢個世界。咁究竟佢眼中即係經歷呢啲日常生活嘅事嘅時候，佢係幾咩反應咧？咁樣。咁如果你用翻高成斌個心態，而家你望向你左邊你個家教老師有呢啲人，你有咩心態啊？我想同佢食三文治。大家睇落去就會明白㗎啦，係。唔該曬高成斌 ，thank you。跟住啦，喺我隔離咧就有何督察何偉霆，你好，霆鋒你好。咁喺角色裏面咧就犯咗少，即係唔係犯罪嘅，但係有少少做錯咗事啦。咁你點會補救咧？你嘅內疚感會點樣？呢件事太大啦，要喺呢度即係同仲恒姐 say 個 sorry，因為真係做一件非常之大嘅一件錯事啦。咁所以咧就非常之內疚咧，亦都係竭盡所能咧，一定要去補救，就會係同嚴官咧一齊去查好多唔同嘅案件，亦都係會捉好多嘅少年犯咁樣。辛苦晒你，亦都唔該晒台上咁多位演員，俾啲掌聲去正義女神咁多位演員好唔好啊？咁當然仲有好多我哋好特別案情裏面嘅一啲唔同嘅演員啦。呢個時候啦，嗱正義女神啦開播唔好耐啦，喺內地啦其實已經得到咗好多唔同嘅熱度同討論度㗎啦。咁嚟到香港啦，都係製造咗好多唔同嘅話題啦。劇集得到咁高嘅迴響，當然要請我哋嘅總監製到台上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啦。依家有請啦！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副總裁暨77工作室有限公司總裁，正義女神總監製鍾樹佳先生，仲有總製片人黃東花、監製關文生一齊到台上同我哋分享嘅。多謝大家，我係鍾樹佳。我諗拍呢個戲其實頭先大家都講咗，因為其實都真係幾大膽嘅。有佘詩曼小姐去演呢個嚴官啦，跟住譚翻嚟幫我哋演佢前夫啦。呢啲偉哥同埋文女過嚟，即係呢啲好嘅演員咧，係我唔會諗入佢哋。但係我哋同時間，因為亦都今次係好想可以俾到我，即係我覺得要俾掌聲我哋班年輕人。因為其實佢哋係受盡折磨嘅喺拍嘅時候，無論係我啦，或者到我哋導演組啦，所有嘅導演啊，我咧喺拍攝嘅時候咧，都真係每日都喺度折磨佢哋，先至令到佢哋即係更加
佢哋係我哋開拍之前大概3個禮拜到4個禮拜咧，佢哋陸續都入咗嚟個組嗰度，然之後每日我哋啲導演都會同佢排戲啦，即係姜導啊、標準嗰啲啦，日日都排到排完就錄低佢，跟住俾我哋睇唔啱，聽日再排，一路排到佢哋得為止。咁其實係辛苦嘅，咁但係我覺得好欣慰嘅，因為佢哋嘅出嚟嗰個效果係好咯，係好都係好開心。咁我諗我哋其他所有嘅前輩演員都應該會好滿意佢哋嘅表演。呢個係我覺得呢個戲最開心。咁第二樣嘢想講嘅就係、其實做呢個戲係好想去俾到大家睇到，其實少年罪犯呢個問題係全世界嘅一個問題，唔係淨係香港或者係任何一個地方。咁呢個問題係應該係無論家庭又好啦、學校又好啦，或者社會又好咧，都係共同去負起呢個責任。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啲關注呢個問題，可以令到每個細路仔都可以喺一個健康嘅環境裏面成長。咁大家留意聽晚開始播嘅少年法呢個正義女神。好 ，thank you， 記住聽晚8點半喺翡翠台就會喺香港啦隆重首播《正義女神》，記住留意啦。好，呢個時候，不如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先。跟住，不如我哋係啦，影張相，跟住我哋就會有一個儀式嘅。OK，thank you。係啦，呢個時候我哋會請咁多位繼續喺台上面啦，就我哋會嚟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啟播儀式。我哋有請埋啦，就係言官啦，仲有阿譚、謝光正，同埋偉哥，仲有我哋總製片人黃東花、監製關文生，當然仲有我哋鍾少佳總監製啦，一齊嚟到我哋儀式台前面啦，嚟一個嘅啟動儀式啦。咁多位一陣間我就會數3聲啦，就請咁多位咧，就將呢一個法律錘就敲向呢一個嘅箱嘅角落頭嗰度，細細力得㗎啦，係。我哋影張相先，影張相先。我哋一陣數3聲咁有法律錘嗰啲咧，我哋就輕輕力敲落嗰個箱嘅角落頭嗰度，係啦，冇錯，敲落個箱度，一陣就會開，裏面有啲神秘嘅嘢帶俾大家嘅。OK， 我哋準備咯喎。OK， 3、2、1。好先，好先。黃十呢個咧就係代表住咧，我哋將咧犯罪同埋黑暗嘅枷鎖咧，一一擊破，一齊咧去守護正義。無論有咩難關咧，我哋都可以解決到，我哋都可以衝破到嘅，都代表我哋正義女神咧嚟緊8點半，聽晚就會首播，大家支唔支持啊？支持就最好啦，支持我哋言官啦，同埋咁多位咧律政界嘅出色嘅人士一齊去警惡懲奸啦，去為我哋啦，去社會去減少更多嘅惡魔少年啊！係啦，而家言官手上咧拎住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嘅天秤嘅，都代表住當然就係正義女神啦。我哋一齊再影埋少少，一齊影張相先。OK，thank you。再次同大家講下，正義女神翡翠台聽晚3月30號8點半就會隆重首播㗎啦。預祝正義女神收視長紅，大家記得收睇啦。
亦都預祝啦正義女神啦口碑再度，相信大家咧都係一樣咁期待嘅。呢個時候我哋請埋我哋嘅幕後團隊一齊加入我哋嘅大合照啦，一齊請埋我哋嘅幕後團隊上嚟。分別就有製片人啦姜宇龍啦，仲有執行製片方文、導演姜振傑、Hilson 一齊到台上影一張大合照。OK，thank you。咁除咗康耀信泰快遞啦，之前我哋冠名贊助之外，都多謝 Iceland 咧同 One Polar 贊助嘅，令到我哋劇集啦收聲不時。呢個時候我哋請埋我哋嘅贊助商代表一齊到台上影張大合照啊！我哋有 One Polar 嘅代表，我哋有請，掌聲有請。多謝你嘅支持 ，thank you。我哋再影多張大合照啊！不如我哋一齊俾個 good 嘅手勢，俾個 like 好嘛？好。我相信都有啲video 噶嘛，不如我哋一齊講聲正義女神，聽晚8點半，好唔好 ？OK， 1、2、3，正義女神，聽晚8點半。Thank you， 我哋今日記者會啦，嚟到呢度啦。咁呢個時候咧，有咧就係咁多位傳媒啦，自由採訪嘅時間啦。當然都要感謝咧全新天地一期啦，去提供我哋嘅地方。咁我哋下次宣傳活動再見㗎咯喎，拜拜，多謝大家支持。